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佩玲，今日咧會教大家去伸展我哋嘅大髀後方。咁位置咧喺我哋嘅臀線下方啦，一直摸落去我哋嘅膝窩上邊。係啦，伸展咗佢咧，可以去預防我哋嘅下腰背痛啦，同埋我哋嘅膝痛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坐嘅時候咧盡量坐出啲，唔好壓住。咁啊，將個腳踩實地，腳尖指向天空，慢慢吸啖氣，坐直嘅人。呼氣嘅時候，肚仔跟腳指向同一個地方，腰背挺直，慢慢往前落，去到大髀後方有6、7分嘅拉扯感，就定住喺度，保持15到20秒，之後慢慢上嚟，再吸啖氣，呼氣再落，可以嘅話將你嘅腳尖勾翻嚟多啲，定住喺度，深呼吸，留意翻你嘅膝頭哥唔會屈曲嘅，慢慢上嚟。打側俾大家睇一次，伸個腳出嚟啦，慢慢吸啖氣，呼氣往前落，保持呼吸，停留喺度，膝頭哥唔好屈，勾腳尖翻嚟多啲，有6、7分嘅拉扯感，之後慢慢上嚟。咁如果你有以上嘅問題嘅話，你就可以多啲去伸展翻啦。咁我哋呢個動作咧可以做3次為一組啦。做3至5組1日嘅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